呢度係守護神。嗰度咁乜水咩？係啲咩嚟㗎？我點知啫？應該呢個咯，應該呢個咯。咁會唔會入去唔知啊，再睇下啦。哇！冇得㗎，佢側邊嚟啫嘛。呢度啊，呢嚿石喺呢度啊，見啊有字㗎，影緊。仲有隔離嗰一條嗰個。呢個同我拍合照。好喺度，呢個唔都係有個筆筆嘅喎，可以洗手嘅喎。試下啦。好似要瞓低喺度。佢要俾200 yen 好似見到。係啊，佢要跪低，即係佢要咁，佢要踎低喺度咁樣，滗咗啲水倒落嗰個窿度，見到？呢度有個窿。哦，咁使唔使射我㗎？嗯？使唔使把倒落自己隻手？要啊，倒落隻手度咯，咪就係踎低。嗱，首先你係啦，踎低，唔係跪喺度，踎喺度，踎喺度，踎喺度得啦，踎喺度，係。跟住呢個筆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倒落呢度有個窿度，係啦，啱啦。另外一隻係啦，倒落呢度，啱啦，行啦，完成啦，翻係啦，行啦 ，OK。我哋要影合照喎，影唔到添。